各位同學，雖然凍冰冰啦，但係都要出下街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喺 Le Bon Marché 百貨公司附近咧有兩間朱古力都好食啦 Patrick Roger 我係好中意啦。當然你哋就會留意隔離嗰間 H Hermès 啊。今日咧我都要着得好暖啊！呢件咧係兔毛嘅衫，入邊咧又有拉鏈樽領啊、cashmere 啊咁。我其實咧想同你哋行下一啲比較係橫街窄巷嘅嘢。呢度咧係 Place Saint-Sulpice。Place Saint-Sulpice 咧就有好多明星喺度住，包括 Catherine Deneuve。咁啊，隔離咧條街咧就叫做 Rue Saint-Sulpice，又有一間 Patrick Roger 有朱古力。咁而家咧就仲係呢個大減價嘅尾聲嘅。你睇下件衫咧喺個 window display 歪嚟歪稱，係咪我啲人奄尖一睇到就好 irritated 咧嚇？咁啊嗱，我哋歐洲嘢咧減到百零蚊 euro 咧就叫做好抵㗎啦。Mamani 意大利牌子。再隔離咧就有我都幾中意去嘅一間賣帽嘅地方，咁啊大減價入去睇下啦。咁佢最近啲帽咧由 Emily in Paris 嗰度見到啦。嗱，呢一種帽咧就好有古典味啊，好 lady 咁樣。你睇下啊，粒的又閃閃咁樣幾靚。佢呢度咧嘅帽咧全部都係巴黎嗰個 studio 做嘅，即係個地鋪咧就係 ground floor，樓上咧就係嗰啲師傅整帽啦。新鮮滾熱辣，好似出爐蛋撻咁樣。啊，大家咧有冇最近見到張小慧姐姐嗰個訪問啊？都有好多人 recommend 叫我睇，我睇咗一大橛，我覺得好精彩，但係我冇睇晒，因為我唔識聽國語，同埋呢啲 subtitle 好細啊，睇到我發文。但係我覺得佢係真係一個好有代表性嘅人物咯。你睇下我試戴帽係咪試得好開心咧？咁當日咧又冇化粉底，都算係咁噶啦哇！呢個咧簡直我當咗自己參加紅白大賽啊，好靚啊！呢個我覺得好古典味啊！哇！呢個不得了啦〜可以去馬場啦，成個鑊咁樣。呢頂帽咧係成間鋪頭入邊咧最鬼貴嗰頂帽嚟嘅，每一個羽毛咁樣插入去咧，呢頂帽要1600蚊 euro 啊，但係都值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咁靚嘅嘢咧，真係要嚟巴黎睇下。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